啦啦啦啦啦，推車推車，哥哥推車，哥哥推車。哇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咁大隻嘅？睇下，原來係個哥哥推緊嘅啦。哇！由今日開始，你嘅世界應該會改變。唔好忘記你應承過我嘅嘢。呢個咩嚟㗎？佢有好多魔法喎，睇下佢有咩魔法，佢帶我哋行啦。喺度啊，原來推車推車推車，原來有咁多嘢㗎，咁你自己揀一個，我也揀一個啊！好啊，我幫你嚟㗎。你要呢個，姐姐要呢個，妹妹呢？妹妹啊，要呢個粉紅色嘅。咁哥哥呢？呢個成功啦，搞掂啦，咁快搞掂。仲未得，轉過嚟，鏡頭，你哋要唔要買嘢啊？梗係要啦，咁我買咗俾你咯喎，已經有飯團啦，有提子汁啦，有呢個係奶咧，我都買晒俾你哋啦。咁我哋去嗰度食嘢咯。食嘢前有冇魔法嘅？哦，好啊，掉落去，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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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嗶，會變得好味啲㗎。姐姐講會係咩？再留翻出嚟。OK，開。好飲啊！再嚟個，咁我哋咧就飲完啦，然後我就飯團咧就哥哥食，好飲味啊！到妹妹一定係飲喵啦，好飲啊！好飲完啦，不如咁啦，不過我哋拍個照片。不過喎，過嚟睇下，呢度有架噗噗車喎，咩嚟㗎？噗噗車。喂呀，冇搞我哋。原來呢個蠟筆小新車嚟㗎。哦。喵。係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